2分嚟嘅，3-2分嚟嘅。佢呢隊金色嘅打咩？好死口，有錢。好驚人嗰隊。呢有800幾，好平。8 steal 7 turn。飄馬嚟啫嘛，你以為有幾貴？ 2分。得佢係藍色嘅喎，點解？因為佢嗰件波衫唔係嗰件波衫嚟。都係喎。8秒。5秒進攻。哇！佢嘅 layup 有啲勁，條腰有夠鬆啊！你拉筋真係，我嗰日連續嘅操作都冇拉筋。正，跟住游水咯。2分。然後仲要游水。我10月份可以操水，叫飛豬出嚟操水。飛豬會有比賽㗎？我知係學界啊嘛，佢叫我唔好返學去睇佢學界。23 turn。係啊。我呢個好用。嗰隻係啊。換咗個學佢咯，攞你自己台出嚟。
嚿，第一次呢個唔識㗎啦。7號3粒，廿個幾粒。呢個歐洲球啦，做咩過咗嚟嘅？都係啱啱喺學校走，但係學校服實在太柒啦，唔好出嚟獻世。係咯，着校服真係又唔係啲名校喎。唔係咯，青春嘅證明，而家想着都冇得着。係我哋學校都有嚿面。今年我哋係咪冇一隊大 BB 啊？咩大名校？佢哋仲唔大 BB 咯？禮拜二咯，下個禮拜。你又出去學界啊？我禮拜一。唔係落去以為你又會吹學界？係啊。電豬頭咧，唔科肯定都係，我覺得。有80%都係電豬頭吹。新仔嚟啊！但我打啲老熟人，我打肥女喎。我知啊，潮州公會我有，跟住 OK，捉到個快。嚇，但係3號嗰場嗰度係啊。啱啊，要睇啦咁。咦！我呢隊體力又唔得，入唔到打飛機咧。好過你未接過啦，你隻波未接過。屌 B grade 咁勁，以後3分。仲有對咩？地利亞同鄭雨彤。係啊，鄭雨彤都棘㗎，地利亞都棘。鄭雨彤本身好似都係勁嘢，咁你哋點樣對地利亞咁多隻鬼？地利亞都對唔到就係。唯一有機會贏到就係肥佬嗰間。比賽時間分半即係你線都未必出到今年。覺得唔至於吧？有你有大雞 OK 啦。得翻1分鐘。啊，又抵。點樣？睇住啊，揸運動 free 嘛要。你得。 1分鐘。 OK 嘅，呢個幾好嘅呢個。都幾好嘅，都幾好嘅。換人。入得入得。換人。好笑。換邊個？30秒。邊個入啊？ 16。